講啦，媽咪同我講話佢會同爹哋離婚啊，媽咪咪唔想再俾人打咯。咁係咪即係話我哋可以同媽咪有個新嘅生活啊？翻嚟啦，係啊，睇我買咗咩俾你？我想講咧，我見到呢個甜品咧，我覺得好靚，有花㗎，同我哋種嗰個一樣咯，食唔食啊？我要食第一啖，我買㗎，得啊，我買㗎。你哋兩個夠鐘瞓覺啦，聽日唔使翻學啊？係啊，得啦。家姐，好，我而家執着。唔會，夠鐘食藥咋。乖啦，最多。你記唔記得我上次同你講嗰個女仔啊？佢同我分一組又唔做嘢啊！結果又係你自己做晒成份功課。哇！佢好過分啊！唉，佢咪留班嘅。上年佢同我一班嘅時候，佢都係冇做嘢，又係我自己做晒成份功課咯。呢個人真係好過分，佢又冇禮貌啦，做嘢又冇責任感啦。最尾我梗係話俾老師聽啦。如果唔係佢淨係識得串進踢㗎咋，你記住話俾老師聽。知啦，聽日咪數學測驗嘅。我想扮病啊！你唔會話俾媽咪聽㗎嘛？你咁樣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嚟啦！好啦，我幫你一次咁多啦。唔知紅花幾時開咧？佢已經結晒花冧咯喎，我覺得應該過多幾日佢就會開啦。依家夠鐘瞓覺啦，可能你聽日一瞓醒佢就開咗咧。喂，你阿妹做咩又唔翻學啊？佢又唔舒服啊？係啊，佢有啲唔舒服。都唔知你講嘅嘢係咪真嘅？如果唔翻學，咁邊個同我玩啊？你又掛住温書。咁你咪自己揾佢咯，橫掂我講嘅嘢你都唔信㗎啦。咁你係佢家姐，你有責任知佢係咩㗎？咁通情我哋唔知啊。咁如果咁樣講嘅話，你係佢朋友，你都有責任知啦。你又唔係冇佢電話，你可以自己揾佢嘅。喂，家姐，大蚊喺唔喺你隔離？我揾咗佢好耐都揾唔到，我而家好驚，我已經打咗10次電話俾佢啦。好，咁你揾阿妹啊！我唔知佢去咗邊啊，佢好似冇 send 個 message 俾我，你等一陣我睇一睇啊。你去咗邊啊？點解阿妹永遠都咁任性，要令身邊嘅人擔心？全部人都擔心佢，又有冇人理過我感受？我好辛苦。好啊，咁就3月18號下午3點啦。等一陣，等我記低佢先。哦，呢啲我都知道。明白。最後，好，唔該晒你，我哋會準時到㗎啦。媽咪，依家都10點啦，都咁夜啦。唔係啊，媽咪，我想同你講咧。阿妹，過嚟食飯啦！乜你煮啲餸咁油膩嘅？你明知我唔食得㗎。都唔係好油啫，你乖乖食2啖啦。我唔理啊，唔食啊，除非你出街幫我買外賣咯。你唔好咁任性喎！你要落去買，你自己落去買。我唔要啊，我唔出街啊！你快啲幫我落去買啦。你唔好咁過分啦！你明知我聽日要考試㗎，呢個世界唔係永遠都圍住你轉㗎。你真係好煩啊！就係叫你幫我出去買個外賣啫嘛，有咁難咩？你係我家姐，幫我買外賣都係理所當然㗎。理所當然？你覺得理所當然係因為全部人都會就晒你、包容你，咁你咪覺得理所當然咯。所以你依家咪咁自私、咁任性咯，永遠都唔理人哋感受㗎喎。我都冇要求你就我，呢啲係你嘅選擇嚟㗎，關我咩事啊？選擇？你知唔知你冇返學嗰日，應該係話因為你唔想測數學，所以冇返嗰日。全部人都問我，
你點啊？你有冇唔舒服啊？點解你唔返學啊？我唔知點樣答佢哋啊！我唔識答佢哋啊！跟住我就喺度諗，點解佢哋唔可以問你？點解佢哋乜都要問我啊？同埋我有咩責任幫你隱瞞啊？佢哋係我家姐咯，同埋我有心臟病㗎。所以媽咪永遠就最錫你，佢對你永遠都係無微不至嘅呵護，佢對我永遠得嚴厲嘅斥責啫嘛。所以你就可以做最曳最任性嗰個，你仲可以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咁我呢，我就要做最乖、最聽話、最懂事嗰個，因為我唔可以辜負媽咪。咁樣你會唔會對我好唔公平啊？你知媽咪點解對你期望咁高㗎？因為佢嘅期望一個都做唔到啊！你唔好受，我更加唔好受啦！你估我係想日日食藥，定係做手術啊？算啦，唔好講啦。你唔想做我家姐，咁咪唔好做咯。我哋返房瞓啦。其實我從來冇講過我唔想做你家姐，只係做你家姐做得好攰，我想做返自己啫，真係咁難。點解你喺人哋鬧到最僵嘅時候先開花㗎？對唔住啊，你原諒我啦。你阿妹入咗醫院啦，放學幫我返屋企執阿妹啲嘢去醫院啦。媽咪，你喺度陪咗阿妹咁耐，你不如返去唞下，呢度有我陪阿妹就得啦。其實你喺我面前，你唔使扮堅強。如果你想喊，你可以。知道你好乖，好懂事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再講對唔住啦，阿妹有呢個病，大家都唔想噶嘛。個對唔住係同你講㗎，由細到大你都好乖，呢啲嘢都唔使我操心。但係我成日都忽略咗你，就連你攞獎我都唔知，對唔住。我唔係一個合格嘅媽咪，俾唔到一個完整嘅家庭你哋，連阿妹都照顧唔到，仲加重咗你嘅負擔。阿妹梗係唔係我嘅負擔啦，照顧佢唔應該係我嘅責任。我照顧佢係因為佢係我屋企人，所以我無條件愛佢、支持佢同包容佢。因為我知道，如果我有需要嘅時候，佢都一定會喺我身邊支持我同鼓勵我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將我嘅脾氣發泄落你身上。等你快啲好返，我哋一齊睇花開啊！我哋仲有好多嘢未一齊做㗎。好耐都未同佢睇過咁靚嘅日落啊！同你一齊睇日落，的確係件幾幸福嘅事嚟嘅。咦，你好核突啊！我幫你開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你仲記唔記得爹哋媽咪離婚嘅時候，盆花咪曾經借過嘅？係啊。喺你入咗醫院之後，我又見到盆花借咗。你知唔知我嗰時好驚，因為我唔知我可以做啲咩。我覺得花謝咗係一啲不祥嘅預兆。其實我覺得花謝咗唔一定係一個好嘅預兆，可能係一個新嘅開始咧。就好似我哋咁樣經歷咗一啲困難